家好，我係 Echo。咁咧喺三鄉呢度咧，真係別墅咧係會比較多啊。如果中意住呢一種類型嘅單位咧，可以過嚟呢一邊睇睇嘅。今日我哋到呢一個雅居樂豪居呢邊睇一間咧全新精裝嘅4房別墅啦。咁咧佢同以往我分享嘅嗰啲咧就面積有啲唔一樣。之前我哋睇咗好多咧都係喺1000尺左右啦。今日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去到咗1400尺左右嘅。咁經過咗擴建之後咧，實用達到咗有1800尺咁多啦。4房4個洗手間，1樓有花園，3樓有天台，並且擴建埋我哋呢一個主人房嘅。咁同樣咧，加埋佢呢一個方位咧，係一個稀缺嘅東南向。咁我哋呢個單位，我轉下鏡頭先。首先，我哋呢一個單位咧係已經接近一個 corner unit 㗎啦。嗱，咁呢度第二間啦。優點咧就係東南向啦，雙車道，咁就好停車啦。前面嘅話可以停喺呢一度啦，因為我哋門口呢一度係一個公共嘅區域嚟嘅。咁缺點咧就係呢一度咧係有個變電房嘅。咁大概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右手邊呢一度咧都有一啲綠植嘅區域咯。好，我哋入去室內睇睇。佢而家叫價咧係248萬。咁我哋去參考下啦。佢1樓呢個做咗一個斜坡嘅，咁到其時咧呢一度即係啲咁樣就會去水啊呢啲。佢呢個地勢都做高咗，就係話唔係話會水浸啊咁樣咯。跟住咧呢一度有個梯級上去，1樓停唔到車噶啦，因為呢一度做咗3個圓形嘅石級喺度咯，進入我哋呢一個室內咯。咁佢呢一個花園呢，就會比 H 嘅大概3個平方左右啦。而家係一個1字形嘅，方方正正啦，30個平方。呢一邊做咗一棵羅漢松喺度。咁啊抬頭一見呢，都係一啲比較茂盛嘅樹木啦。再望翻出去出邊，呢個距離會比較都會有啲遠一啲，跟住前面有啲綠地咁樣。好，我哋呢就進入呢個室內。大門呢一度呢，係一個。呢個係鋁合金門嚟嘅，有個電子密碼鎖。咁進入咗1樓呢一度，首先進入嘅係你嘅客廳嘅位置。客廳嘅開間呢，就係有4.5米嘅，同埋呢係一個樹廳嘅設計啦。咁現代簡約嘅裝修，上邊呢係風管機嚟嘅，無主燈嘅設計。呢一邊呢，就有一個85寸嘅電視機。坐喺呢個梳化度呢，大概嘅感覺就係咁樣噶啦。邊邊呢一度咧都做咗一啲收納嘅櫃仔，咁俾大家感受一下佢客廳嘅感覺。呢邊咧係向翻一個東南位嘅，你坐喺呢個角落頭咧，你就可以望到你自家嘅花園啦。如果中意種植嘅朋友咧，可以再喺呢一邊佈置一下咯。咁喺1樓呢一度都有一個長者間，跟住用咗呢一啲條紋嘅隱形門。長者間1.2米嘅雙人床，全面定制嘅衣櫃，可以入邊好多收納嘅空間。冷氣機已經有齊㗎啦，所有成個單位嘅門窗咧已經換晒斷橋㗎啦，所以喺呢一個隔音隔熱方面咧會更加好。並且每一個窗咧都係有一個蚊網配埋嘅。樓梯底下咧就做咗一啲收納嘅空間啦。呢邊咧就比較簡約一啲。跟住嗱，呢一個廚房咧就空間夠晒大啦。U 字形嘅空間放咗一個好大嘅雙門雪櫃啦，上下嘅櫥櫃都有啦。咁油煙機、煮食爐加埋下邊咧有一個烤箱，空間咧係好好嘅。唯一一個咧，你話有冇缺點咧？我就會覺得佢就冇一個採光啦，咁就係暗廚嚟嘅咯。呢一度公共洗手間，而家我哋上2樓。呢一個 F 型咧就係2房2個都係套房嚟嘅。睇咗呢一個大嘅先，睇咗洗手間先啊。呢一個洗手間係淋浴間會做到比較大一啲，咁啊3段嘅設計啦，原木風。咁至於睡眠嘅呢一邊區域咧，就係一張1.8米嘅雙人床啦，都係用咗風管機嘅。咁所有冷氣咧就隱藏喺上邊啦，更加美觀啦。定制嘅衣櫃兩邊都做咗，呢一邊咧做咗一個梳妝櫃啊，所以咧係更加實用一啲啊呢邊。
咁同樣你望過去呢，就係呢一個景觀啦。佢呢個方向呢個位置其實都唔錯，會屬於入邊比較隱蔽嘅一個位置啦。唯獨就係咧前面嘅呢一個啦。咁睇翻對面呢一間，對面呢間房咧9個平方左右啦。雖然細一啲，但係咧都係做咗一個淋浴間喺度嘅。並且咧佢嘅洗手間嘅空間咧係正常嘅，即係唔會話係好逼傑啊，好乜嘢咯。窗簾啊，呢啲全部都會有。好，上去3樓。成個單位咧，俾我最有驚喜嘅就係3樓呢一度啦。點解咧？因為呢一度佢係擴建咗啊。嗱，進入呢個3樓主人房咧，呢一度真係夢寐以求嘅一個房間啦。因為咧，我好中意佢呢一度。頭先未開窗啊，我好中意佢呢一個改嘅地方啊，因為原本咧我哋見到呢一個牆呢個窗嘅位置啦，佢屬於陽台嘅，即係呢一半啦都屬於陽台。跟住咧佢就將佢騰咗出去啦，呢度改為封咗一個全景落地窗啦。咁所以成個單位咧，你光線啦係會即係多咗好多，同埋咧變咗房間實用咗好多。雖然我哋陽台面積會縮細一啲但係咁樣咧係會更加舒服咯。跟住呢一邊又係一個衣櫃。跟住入邊佢呢一度係全套廁嚟嘅，入邊有個浴缸、企缸、智能馬桶。嗱，咁樣咧再望翻出去，呢度有個趟門咧係可以直接行出去陽台嘅。咁我哋喺出邊呢度出咯，咁就變咗陽台咧縮細咗幾個平方啦。而家咧就有大概5個平方左右啦。咁上邊做咗一個遮陽嘅遮雨嘅地方，係會好實用咯。嗱，我俾你睇下隔離嘅呢個單位係冇改過嘅。咁個陽台咧係一個7字形啊嘛，我哋而家少咗啦，只有呢一階咯，即係只有呢一階咁樣。跟住剩低嘅一啲咧就變咗房間啦。我覺得佢呢一個咧係好實用啊。咁你呢個位，你有時候你上邊晾少少衫啦，又或者咧你呢度放2張台凳，冇咁熱嘅時候咧，晚上咧兩公婆啊咁樣，或者上嚟呢度飲下嘢啦，咁啊真係好舒服。對面呢一度咧係一個中學嚟嘅，咁就係咁樣咯。呢一個單位咧係雅居樂豪居嘅一個4房4個洗手間，實用面積達到咗1800幾尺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開價咧係248萬啦。咁興趣嘅朋友咧，快啲聯絡我睇房。